啊！正如嗰件煲呔仆街冚家產，齊晒嘅，一睇就知啦。個街字咧就赤赤地。如果着住佢見到煲呔咧，煲呔面都窿埋，使祈禱嘅你。我哋見到好多人啊！各位，呢個係民間電台嘅捐款站，呢個係民間電台嘅捐款站。我哋有啲義工揸住個箱㗎啦，請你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撐民間電台。咁我哋仲有一款好得意嘅 T 恤啊，就係我哋前面黑色呢款啦，煲呔仆街冚家產。咁你想買咧，就可以喺前面我哋啲耳朵揸住啦，咁你可以買得到嘅。請大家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撐民間電台。我哋需要大家嘅經費支持，我哋會繼續抗爭同埋擴張。今日咧民間電台咧全程都係用 FM 102.8做呢個現場直播啦。你可以扭起 FM 102.8就可以聽到㗎啦。有收音機嘅咧就可以打開呢個收音機，就可以聽到民間電台。請大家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撐民間電台。FM 102.8。呢個係民間電台嘅捐款站。呢個係民間電台嘅捐款站。請大家。